今日咧，我哋喺美孚啊揾到一個咧好好玩嘅樓盤啊，2096尺，全間屋咧非常之好玩。最好玩嘅嘢咧喺2樓啊！我哋1樓就快啲睇啦。一出去咧，平台啦 Benz 嘅話啦，以前我哋好中意刮 Graffiti 嘅，你應該知嘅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廚房咧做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入邊有個中廚。陣間先睇啦，過嚟呢度先啦。呢邊咧超級舒服。成個落地大玻璃就喺我哋前邊啦，望到咧南昌站、九龍站啦，咁嗰度網紅盤維港匯你應該知啦。咁 ICC 嗰邊啦，望到港島區嗰個都望到喎 IFC， 好舒服啊！樓底又好高，嗱呢度再有啦 Benz 嘅畫2幅啦。咁咧入嚟睇下啦，廚房嗰度咧。穿過我哋嘅開放式廚房咧，入邊就係一個好大嘅中廚啦，全部爆炒爐啦，全部嘢咧都安排得幾好啊，係咪啊？好多嘅工作台面，可以咧直接煮完嘢食咧就攞出去俾我哋平台嘅朋友一齊享用啦。嗱，但係咧，知唔知點解呢度咁細個台啊？因為咧真正嘅食飯台喺樓上，陣間帶你去睇下啦。嗱，呢一層咧就總共係2個房間嘅。可以輕鬆睇啦，因為都冇乜特別嘅睇。4方嘅房間啦，高樓底，大玻璃窗。呢度咧就係客位啦，嗱都 OK 嘅，簡簡單單，溫暖嘅顏色。呢邊咧嗱就唯一嘅睡房喺呢間屋。嗱睇下啦，咁呢度暫時就得一張床啦，都係望住海景嘅海景大床。哇！呢度個樓底真係好鬼高，你睇下。嗱，我1米80幾，你自己睇下啦。嗱，我哋上去2樓啊。